嚇，唔係佢人事部講真啦，啲人事部細嘅，我哋唔需要同佢計較。老實講，因為人事部老實講，因為我哋同人事部同一個老細嘅，大家都費事難做。我督佢冇，即係督佢咪督自己人啫嘛，明唔明先啊？唔係嗱，講真佢唔係佢哋唔知嘅啫。有講過佢哋發爛仔，你頭先講嘅嘢嘛，你話好嘅發爛仔話你嘛，唔係你跟住屌我哋話唔啱唔係頭先有好在阿婆即係聽住我講咩啫。嗱我都話啦，喺度碌晒身個頭唔嚟係咪係頭先講嗰啲咧，手足唔敢出聲啫，唔係頭先講嗰啲咧，我都話啦，算啦，即係人哋詐型有權詐型嘅，問題就係話咧，因為佢哋自己唔去做嘅，要我哋做冇問題。咁其實我哋樣嘢咧，我哋控制室發出去任何嘢都係要有清晰嘅，你明唔明白？要清晰嘅，即係老實講，調翻轉，頭先我講嗰啲咧，如果我哋有資料嘅係邊個 post 嘅，俾翻邊個區嘅。係好正路嘅，但係問題就話咧，下一次如果有呢種情況，我哋巡邏都要求啲 post 啊，或者甚至啲巡邏啊咩，我哋可以要求佢喂，你嗰區喂啲波嘅車上嚟咁啊，以後咧如果有呢種情況，叫佢哋自己咧就攞埋啲資料先好飛上嚟，唔好下要我哋同佢做嘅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即係頭先講嗰啲咧就算數啦，人哋有權詐型嘅，即係講真啦，即係佢哋都係冇權去做呢樣嘢嘅，因為佢哋。全部收齊咧，應該收齊啲料，佢哋先收嘅。即係可能一份嘢係分開幾日啊，或者幾樣嘢一齊咧，咁佢哋都煩嘅呢樣嘢。老實講，佢哋係做唔到嘢嘅，唔代表我哋做唔到嘢㗎嘛，係咪先？係嘛？